狗狗帶俾我最大嘅係佢哋無條件去咁樣去信任我哋。我嗰時見到流浪狗嘅時候，我會覺得我未去到佢哋咁慘咯。其實我唔使咁唔開心，我唔使咁收埋自己，我應該去幫助佢哋咯。我叫星星，我喺浪浪義工入邊做咗3年嘅義工。咁我中3已經退咗學啦，咁之後就同屋企人又關係唔好，我屋企人又唔聽我嘅故事啊，我唔開心嘅嘢佢哋都唔聽。之後我就慢慢出去玩啦，出去蒲啦，識到一班所謂嘅朋友，咁去到最後佢哋都係傷害咗我。唔相信任何人，係覺得我好驚人哋再傷害我，我就將自己封閉咗。狗狗帶俾我最大嘅係佢哋無條件去咁樣去信任我哋。咁沙律係我社工啦，嗰時成立咗浪浪義工服務。咁佢就叫我參加喺浪浪義工服務入邊咧，係見到好多皮膚病啦，可能冇手啊、冇咗腳嘅流浪狗。咁我見到嗰刻係好心痛。有啊，呢個攞緊。一開始義工隊應該大約得3個嘅啫。向唔同年青人去宣傳啦，大約而家有20個左右，係啦。我成立天展動物及浪浪義工嘅原因咧，就係見到喺天水圍區入邊一啲年青人就喺個社會上邊不被看見啦，見唔到佢哋嘅光，見唔到佢嘅需要。其實同我哋喺天水圍流浮山見到嘅浪浪，可能被遺棄啊，被拋出去。佢哋嗰個情景係好相似，俾社會係邊緣化咗。我想透過呢個浪浪義工，可以互相照顧、互相接觸，其實就產生翻一個共鳴感啦，揾翻自我嘅價值，去令到佢哋將來有更好嘅發展。流浪狗義工服務係令我覺得我願意同人哋分享我自己嘅嘢，令到自己去識唔同嘅朋友啦，同屋企人學習點樣去溝通啦。因為我喺流浪狗身上都見到好多自己嘅影子，我覺得我唔可以再行呢個咁唔開心嘅路，我要同佢哋一齊改變，同浪浪一齊改變。我要照顧啲浪浪。咁我哋浪浪義工嘅時候咧，咁就唔單止要去做，即係放糧啦。咁我哋有時見到垃圾，我哋都會執走佢，跟住帶翻去掉咗佢。咁無論我哋落雨啊、好熱啊、好凍啊，我哋都會嚟做義工，做流浪狗義工。最初星星俾我嘅感覺就係，我覺得佢好孤僻啦。佢做咗幾次浪浪義工，熟咗之後發現佢係一個好開朗嘅女仔，只不過係佢唔願意展開自己真實嘅一面俾我哋睇啫。首先我要多謝沙律，即係識咗咁多年，我唔開心嘅嘢唔使再噏喺個心，就放晒出嚟，唔使咁辛苦。我希望呢個計劃將來咧可以令到年青人咧可以嘗試做一個帶領嘅角色啦，亦都可以將佢對即係動物嘅一啲愛護啊、一啲嘅信念可以繼續傳俾新嘅義工啦，可以慢慢咁延續落去。